哇！你睇今日天氣幾好，又係 Jimmy 哥帶大家嚟睇靚屋嘅時候啦。呢間咧就係94015 Daly City 嘅獨立屋。嗱，呢間屋兩邊單邊、四邊單邊都唔黐過啊。嗱，前邊係車房，嗱呢度咧仲可以停多2部車。嗱，跟我上嚟睇下。嗱，一上嚟你睇下呢個客廳幾大幾闊落，仲有火爐噶。嗱，過嚟呢度仲有 view 噶。嗱，呢度咧就交通方便，停車方便。嗱，客廳過嚟咧，呢度係飯廳，飯廳嗰度咧就係個廚房啦。嗱，過嚟睇個廚房，廚房一樣有窗噶，一樣咁闊落噶。呢間屋咧樓上咧就係3房1廁，樓下都有2個房。呢間屋咧我係代表賣家。7日內就成交啦，就賣一個好嘅價錢。大家見到啊，嗱，其實呢間屋咧係 fix up 啊，係需要裝修嘅。嗱，新屋主通常嘅做法咧，就係將呢縫牆咧打開咗佢，同埋呢縫牆，咁佢咧就可以變成一個 open kitchen 啦。嗱，先嚟睇下啲房間先。嗱，右手邊呢度咧就第一個房間。呢個房間咧有自己嘅窗啦，因為兩邊單邊唔黐過嘛。嗱，亦有自己嘅衣櫃。呢間房咧就唔需要點樣改動噶啦。嗱，過到嚟呢邊睇下第2個房間先。嗱，呢度有條樓梯咧，就可以直接落去樓下嘅。嗱，睇埋第2個房間先。嗱，呢個房間一樣有咁大嘅窗，一樣咁闊落噶，一樣有衣櫃。呢個房間都唔需要改動。嗱，過到嚟睇下第3間房間先。呢間房間一樣對住個 backyard， 呢個窗一樣咁大噶。嗱，一樣有個入場衣櫃。係啦，過嚟呢邊咧就係洗手間啦。嗱，呢個洗手間咧就係一樣有窗噶。嗱，如果係新屋主咧，通常嘅做法咧就會點咧？就將呢一個洗手間咧就變成呢一間房間嘅套間。咁啊過到嚟呢一邊咧，因為啱啱我哋話做一個開放式廚房嘛。嗱，廚房呢度咧就打通咗2副牆之後咧，就將呢一個位置咧就褪啲出嚟咧，就可以變成一個洗手間啦。咁你睇下，如果到時打通咗之後，個開放式廚房就係飯廳加客廳，咁啊係咪好大咧？好，跟我落嚟樓下睇下。嗱，落嚟樓下左手邊呢度咧就係一間細嘅房間，呢個房間咧就對住個 backyard 嘅。嗱，嗰度有隻門咧就可以出到去個車房啦。過嚟睇下呢邊大嘅房間先。嗱，過到嚟呢邊咧，嗱呢度有個位置啦。呢個位置咧通常咧就可以做一個洗手間，因為呢度有樓底夠高。嗱，你睇呢間房幾大，一樣有窗啊，對住出邊正門嘅。咁呢個房間咧係可以改造成為一個1房1廳咁啦，係嘛？咁嗰度有間房，即係2房1廳咯。好，跟我出嚟車房睇下。嗱，呢個車房夠晒大啦，都係嗰句，因為司令夠高。咁喺後邊嘅話，因為呢度交通方便、停車方便啊嘛，可以再唔需要咁多個停車位。即係換句話講，呢一度後邊呢個位置咧，其實咧做間房都得。嗱，最主要呢度咧係有窗啊嘛，樓底夠高。嗱，嗰隻門咧直接通出去咧就係嗰個 backyard啦，係咪好靚咧？咁記住買屋。